首先煲熱啲水，加啲白醋，滾起轉返蝦眼水，我哋就轉個漩渦，倒入雞蛋，流心嘅效果大概煮3至4分鐘，印乾水分，用手指擦擦佢，重複做第二隻，記住水唔可以大滾。厚厚多士，搽上牛油果，加入調味，流心嘅水波蛋牛油果多士搞掂啦！留言話我知你鍾唔鍾意食啦，記得 follow 我嘅IG，會有更多食譜㗎。